呢期我喺群組做好多好多嘅直播，即係幾乎都唔記得喺公海呢度出片。對上嗰條片都有冇一個禮拜？都成個禮拜之前。點樣講咧？我好想將我喺即係收費群裏邊嘅內容，有啲嘢我覺得好想折衷啲咁講出嚟，但係我又覺得如果講得太精簡咧，好容易俾人斷章取義。但係我盡量表達出嚟。我覺得首先咧有一個邏輯就係而家咧嗰個時間咧係壓縮得好犀利嘅，即係而家例如你喺2026年你個體感，2025年你個體感同你之前可能喺21、22、23或者過去更早之前18、19、20嗰種體感係完全一樣。而家個時間係濃縮好快嘅。我哋成日話嗰啲因果嚟得快，我點樣做比喻好咧？有冇啲嘢而家可以俾我擠壓一下？例如可能我攞呢一碌嘅棉花，你本身個時間咧係咁長嘅嗰個長度，但係我將佢壓嘅時候，佢個體積係咪變細咗啊？咁嗰啲劇情嗰啲嘅人物係咪嗰啲東西你會來得更加去？你覺得有種好勞累、好消耗，因為你頻密咗，因為 intensive 咗，即係個密度高咗。其實而家個時間就係咁嚇。有人話以前係24個鐘個體感，如果你用以前係話24呢個體感，而家就係由16，有啲人甚至話12同埋8添嘅，更加誇張嘅就係咁。但係我覺得16係不為過，即係你以前過16個鐘嘅體感，即係你就落咗嚟而家啦。即係你而家覺得好快嗰個時間，但係佢話嘅俾你聽，而家係24。但係其實你個體感係以前嘅16個鐘，個單位就係咁樣，會嚟得快啦。所以你話咩因果啊、業力啊呢啲嘢嚟得快啦。咁但係普通人你哋聽到因果業力，可能就會覺得，你哋會覺得，啱啊，就嚟係我啦啊！即係我發達啦，我之前窮咗咁耐，而家都仲唔輪到我啊！咁可能你哋會用呢個角度去諗，但係其實係唔係嘅？大部分人都唔係，人哋個天冇欠到你嘅，上天從來都有好生之德，即係佢係俾條生路你行。你係掹車邊可以食到啲啖飯，但係你仲覺得佢可能係天欠你，或者覺得你身邊啲人欠你嘅。我再講個精華俾大家聽啊，即係咧人咧我呢度有啲道具幾好用嘅呢啲，呢個雪人嚟嘅一個人嘅形態同人嘅形態，另一個人你可以想象而家我眼前有2、3個雪人喺呢度企喺度啦。咁咧其實每個人背後咧都會有靈嘅。你可以叫高我，叫靈。你哋有啲咩門派有唔同嘅講法？有啲講人講係一啲嘅靈界啊，或者係祖先啊、守護神啊，或者係叫高我咁樣 New Age 班友。你後邊企好多個人，有啲人咧，你後邊咧可能係有6、7個人嘅，得6、7個人嘅啫，或者有啲人冇嘅。有啲人後邊可能企咗成幾千個人嘅。咁所以你見到有啲人咧，佢特別旺場啊，佢行到去某個地方咧，喺嗰間鋪頭就會好多人，因為佢個能量大，佢後邊企嘅人夠多。你去欺負佢，你攞佢嘢，你以為你攞佢一個後邊，唔係，你攞佢後邊幾千個人嘅嘢啊！你欺負緊佢後邊幾千個嘅一個靈界，你欺負緊佢後邊幾千個嘅高我。咁有啲人佢後邊冇乜點企到人嘅，你恰就係恰緊佢後邊。但係我覺得人唔好用呢個做準則咯，即係你後邊冇人企喺度，即係你冇靠山，我就恰你恰得多啲啦，你就可以被欺負啦。一般咧冇樣睇嘅，你望落去好似幾好欺負嗰啲人，佢後邊可能企咗好多個靈喺後邊。唔知㗎，咁但係你會發覺，當你得罪呢啲人嘅時候，或者你攞佢嘅時候，你嗰個反噬好強。你攞佢錢，你自己跌錢，你未必跌翻俾個當事人，但係你就係跌錢嚇。誇張或者自己有啲反噬嘅嘢，可能係出現喺你嘅疾病嘅皮膚啊，皮膚好明顯啦，健康啦。我覺得越嚟越發覺皮膚真係一種好大業障嚟嘅，業障病嚟嘅。皮膚啊，皮膚啊，所以你見到細路仔啱啱投胎嚟呢個世界，係一個 infant 嘅時候。好容易有皮膚病，即係帶住佢前世啲嘅嘢累積。如果你快解決，咪就係好快咁樣療咗咯。有啲唔係由細細個開始去到佢大個，都一路嘅皮膚病，嗰啲咩牛皮癬、咩生咩疹嗰啲啊，啲咩甩皮啊，拗到出水出血啊，嗰啲咁嘅唔停嘅啊，即係唔消停嘅。皮膚係一個好難嘅業力嗰個顯化啦。咁呢個概念我而家都係好籠統咁講，你哋有興趣入嚟聽，或者你哋自己上網揾其他嘅資料睇到有好多。一個人後邊你企咗好多嘅人仔喺度，企咗好多個高我。其實你話嗰啲可以係保護你點樣成，其實佢就係你嘅一部分。其實佢就係你啊，佢唔係其他人，所以你哋唔使話驚，喐啲又話驚啲驚路咁啊，知道咁多又話驚咩走火魔。你
後邊企嘅嘢其實都係你嘅一部分咯。咁所以咩叫福報大咧？福報大就係我哋咧黃道十二宮咧有嘅11宮嘅，11宮其實好得意嘅，佢又代表粉絲，又代表小人，又代表害你嘅人，又代表喜歡你嘅人，又代表你可唔可以食到四方飯，代表你個福德宮，甚至乎呢個宮位可以叫粉絲宮，可以叫福德宮。其實就係糅合咗呢啲咁嘅業力喺度，你後邊企嘅人多，你個11宮就強，或者你個11宮上位個力量大。咁大致上嗰度呢度啦，係啦，我希望大家今年越嚟越好啦，真係嘅，我真係希望大家今年越嚟越好。我見到好多人，即係我冇辦法去覺得係開心，哪怕你話嗰啲人可能即係好撲街點樣成嘅，甚至乎先過我害過我攞過嘢。你話我會唔會見到嗰啲人有啲乜嘢果報唔好嘅，即係唔好嘅結果，我會心涼咧？我又唔會嘅，我就覺得係最好你唔好俾我知，我都唔想聽到你有唔好嘅嘢。即係我睇到呢啲嘢，我又唔會覺得心涼，覺得你抵死。因為我覺得而家嗰個速度翻得好快嘅，對於好後生嘅人，你會見到30零歲周身癌病啊，生瘤啊，或者係好多呢啲咁嘅東西，我好多時都唔肯承認自己即係 create 咗呢啲嘢出嚟。你個修為有問題，好少人會願意承認，甚至你生一啲可能自閉兒出嚟，你就話呢個世界點解正常嘅人咁多，點解唔多我就一個咧？好少人會自己內省去觀照自己嘅，真係好少嘅。遇到災難嘅時候就係 complain 抱怨，指啊，係你邊啲咩組織咩人咁樣去累到自己咁，好少你會從呢一樣嘢去成長，好少，極少數。所以你話修行，我覺得反而滿口成日話修行嗰啲人，我都覺得唔係做緊呢一件事嘅。你見到啲宗教啊，或者佛家嗰啲人，或者 New Age 嗰班所謂 New Age 撚，其實都係喺一個好大嘅一個抱怨裏邊，即係佢好想揾啲嘢卸咗佢，好想係即係嗰個樣嘢唔喺自己身上啊！我見到普遍信教嘅人都係咁嘅，無論基督教你又賴撒旦，或者賴好多其他嘅一啲唔信教嘅信徒，唔信教嘅人啦，佛教又係啦，即係你去賴其他乜鬼人啲業力啊，又或者咩業，成日都話業但係你自己從來都唔會睇翻自己嘅。你 New Age 嗰啲又係啦 ，New Age 嗰班仲誇張下，喺我自己私人群都講唔少啦。New Age 嗰班係最恐怖嘅，冇乜必要唔好插住呢啲咁嘅身心靈嘅圈子裏邊，冇一個正常。比傳統嘅宗教更加偏頗，更加之即係將你 drag 入去一個深淵啊！講到嚟呢度啦，你有興趣入嚟群組聽，或者自己可以睇多啲外國我覺得外國嘅資訊咧，總係比中文好太多。